點解想踩板啊？威咯，型咯，溝4女咯，劈10級樓梯安全落地，再打多個 tray flip lolly 即係着條短裙喺塊板上面扭下扭下，哇！引死人好多 like。睇片啦就係咁嘅啫，咁但係啦實際上啦，你又踩成點咧？係咪踩到一撇屎咁咧？哎呀，唔記得除眼鏡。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牧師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第9集嘅撞板中世紀啊！咁今日我哋嘅 title 咧就係人望高處。人望高處好正常嘅，因為我哋都會追求一啲靚有型嘅物體噶嘛呢個好自然嘅。我哋踩板嘅，咁當然亦都會人望高處啦。咁我哋會揾啲咩嚟睇啊？你梗係揾啲勁人踩得好靚仔靚女嚟睇啦。咁唔通你特登揾啲蝦碌即係搭到一 pair 碌好醜陋嗰啲嚟睇咩？我相信咧好少人會咁做嘅。咁但係即係踩滑板咧，就唔係用你個電腦，唔係用你個Instagram 嚟到踩噶嘛，你係要靠你自己對腳嚟踩噶嘛。咁所以咧，人望高處之餘咧，你亦都要腳踏實地咧，你先至做到滑板裏邊各式各樣嘅嘢嘅。咁所以啦，今集咧我哋會睇下，作為一個板友，我哋應該去望啲咩榜樣咧？咁我哋滑板嘅高處係喺邊度？我哋應該揾乜嘢嚟到望咧？即係當我最初踩板嘅時候咧，當然會揾啲 role model 嚟睇下，哇呢個人踩板好勁喎！咁睇下咧，就開始會記得啲名㗎啦。咁我最初記得嘅名係咩咧？長板滑手 Hans Wolters， 哇呢個咧犀利咯！如果呢個世上係有呢個 elf 嘅話咧，呢個咧絕對係我哋一個活生生嘅 elf 即係佢嗰啲 skill平衡力啦，即係好多時我都會覺得係呢啲動作唔係人做得到嘅喎，即係如果你對佢深入了解啲咧，你都會覺得，你都係會知道，佢都係一個正常人嚟嘅啫。咁人哋由好細個就開始踩長板，10幾20年功力咧，先至有咁樣嘅成績嘅。另一個長板女滑手就Natalie Pruto 啦。雖則我舉咗2個嚟，咁但係我相信即係每個人咧心目中裏邊咧，都有一個 list 嘅，即係未必係呢2個啦。咁即係有啲人名咧開始彈出嚟嘅。哇！邊個好勁啊？其實邊個仲勁啦咁。咁唔緊要嘅，即係呢啲即係呢啲咧，我哋叫做明星stars 絕對係一個即係我哋好好嘅目標啦可以話係你個最終目的嘅其中一個指標嚟嘅。踩板咧用腳踩㗎嘛，即係追星咧就即係對於你嘅 skill 咧係冇幫助嘅。另一樣你會喺YouTube 揾到嘅，會揾嘅咧就係唔同嘅教學啦。外國嘅板友啦，即係都好中意將佢嗰啲心得攞出嚟分享嘅。咁有啲名我都會 bring up 到嘅，即係Ben Digros Mike Oswell 之類嗰啲啦，即係佢哋會拍好多片嘅，即係做好多即係trick 嗰啲 skill 嘅分享即係 tips and tricks 嗰啲知識上嘅嘢多睇無妨嘅。咁總之咧喺佢哋嗰個 video 裏邊，即係攞到啲屬於你啱用就得㗎啦。我相信某一啲 tricks 咧，你係會特別有興趣嘅。咁即係都係透過翻你揾嘅嘢嚟到去睇翻你特別想向邊個方向發展啦。咁除咗即係個別人士嘅分享之外咧，咁有一啲我哋嘅 skate school 啦 skate lessons 嘅教學啦。咁有幾個名就都特別要提下嘅。咁Brielle Skateboard 佢有我其中一個終極目標，就係一個一個貨倉改裝成嘅室內板場，佢咩都有㗎啦。冇一個大嘅煲之外咧，基本上咧佢咩都有work RAM嗰啲咩 transition 基本嘅 transition 咩都有齊嘅。Aaron Kyle 咁佢自己又有教學生啦，咁佢嗰啲學生又變成咗佢嗰個team member 啦。各式各樣嘅 product test 即係你見我浪漫堂做緊嗰啲咧，佢都有做，甚至係一個10倍大嘅完全版。呢個你我好羨慕嘅，我真係好羨慕嘅。踩板嘅地方都係香港最缺嘅嘢啦，室內場就更加缺啦。另外有一個我成日睇嘅咧，就係呢個skate park lessons 啦。JD 加州嘅佢落煲嗰啲課程咧，我係覺得特別有用嘅，因為佢嗰啲咩 progressive
逐個步驟講啊，簡單清楚直接明快。即係當我未有得踩嘅時候咧，就即係打定個底咧，呢啲咧就非常之有用嘅。除咗喺網上邊即係學啲 tricks 之外啦，咁啊其實咧我都仲有好多嘢會睇嘅，各大滑板品牌嘅website 啦，咁啊即係佢哋有啲咩新 product 啊就會拱出嚟啦，咁啊有時有啲示範啊就會拱出嚟啦，佢哋都會有即係自己嗰啲skate team 啊，有嗰啲宣傳片啊，咁我覺得咧都好值得睇啊，即係睇下人哋點樣睇下人哋點樣踩啊。咁仲有啦，咁啊，因為我係香港人啊嘛，咁自然會揾翻啲本地嘅品牌嘅，咩852啊，Hong Kong IT 啊，SBDW 啊，Travello 啊，黐筋啊嗰啲咧，佢哋嘅片咧係一個好好地認識呢個即係香港滑板界嘅其中一個途徑啦。咁當然你可以落去板場揾佢哋，咁但係唔係咁容易噶嘛。即係雖然有啲鋪頭你未必會幫襯嘅，好似我咁，我根本就冇乜時間去出去 shopping 嘅，3更半夜上網買就算數。喂，呢個梗係唔好啦，咁但係時間所限，咁我做唔到就做唔到，冇辦法。本地姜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咧，佢哋就係會講好多 local 嘅嘢，852嗰啲咩 SBDDWD 嗰啲，即係阿 Brian 咧一個幾 typical 嘅板叔啦。佢嗰啲行為舉止講嘢，佢哋會講好多即係關於滑板嗰啲外國嘅歷史又好，本地嘅歷史又好。作為一個初入門嘅人咧，聽多啲咧，絕對係有裨益嘅。就算我對嗰啲咩 fashion 嗰啲冇乜興趣咧，咁聽下都叫做增長下知識有好多冷知識咧係要佢哋講咧，我哋先知噶嘛。咁同埋另一個即係我推介啦，Skate Chat 啦，每隔一個禮拜5嘅夜晚9點咧，咁3位前輩阿寶華色仔同埋呢個阿他奶，咁佢哋咧都有好多睇法嘅分享古仔嘅分享即係見識嘅分享啦。因為佢哋都係即係資深嘅板友啦，咁有好多古仔咧，即係我唔係嗰個年代啦，我係絕對冇聽過嘅。佢哋當中透露嗰啲 information 咧，即係對於你認識呢個即係香港嘅滑板界咧，好有幫助嘅。香港咧其實有好多人咧踩緊唔同類型嘅滑板嘅 street skateboard，咁固然多人踩啦，咁有啲人咧亦都會踩LDP 嘅喎，咁嗰啲咧亦都會放上網，落山啦 SBDW 啦咁仲有呢個 surf skate 嗰啲群組咧，其實都唔細嘅。長板女女咁有時都會放嗰啲片上去認識下啦。雖則而家喺香港對於滑板咧都未係話好友善，咁但係啦有好多人咧係自己做緊好多唔同嘅嘢嘅你都可以有興趣就了解下，同人哋留個言啦，咁或者可以 build 到 connection 添但係踩板咧係用自己腳踩喎，即係人望高處都要腳踏實地。咁你睇片有啲咩可以幫助你腳踏實地咧？Sarah Park Method 佢係一個即係 freestyle 嘅 rider 嚟嘅。即係我點解我會特別推薦佢個頻道咧？就係因為佢會將佢自己嗰個訓練同埋心路歷程嗰個諗法同埋做法咧，佢都會做個 record 嘅。佢試完邊一啲得，邊一啲唔得咧，佢會落低同大家分享翻。踩板尤其是玩 tricks 嗰啲咧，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㗎，即係唔係個個都做到。如果個個3兩下都做到嘅，咁大家唔使練啦。睇佢片咧，你會行少啲冤枉路，做法邊啲要點咧，佢係會講出嚟嘅。即係就算你未有時間去踩佢實戰嘅經驗分享啦，即係我覺得咧呢啲就非常之有用嘅。本地有冇咧？暫時我未揾到可能如果有咧，你留言話翻俾我知邊度有啦。即係好啦，下一組咧就係我哋呢類啦，瘋狂科學家嘅一組啦。睇得我 channel 你都知即係我都係一個即係瘋狂科學家嗰類噶嘛改造改良噶嘛。但係咧呢個世界上咧，其實仲有好多呢啲瘋狂科學家嘅。其中一個 channel 我想 share 嘅咧就係
Ride the Tricks 啊。咁呢個咧好似係新加坡嘅，佢係會用呢個 motion capture 啦，360 model 啊就去模擬翻一個動作嘅。咁佢就會用一個科學嘅方法咧嚟到去分析翻嗰個 tricks 應該點做啊，嗰啲原理啊，當中嘅原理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好 hardcore science 嘅人嘅話咧，咁咧呢個咧就啱晒你。即係雖則每個人嗰個動作啊習慣都會唔同㗎，咁但係大家都係要跟從呢個物理定律㗎啦。咁佢就係用呢個物理定律咧嚟到分析我哋嘅 tricks 啊。好犀利㗎，角度啊、重心啊，哇，好多嘢咧我都喺佢嗰度學翻嚟嘅。整板嗰方面嗰啲嘢咧，即係呢個板嘅設計啊、轆嘅大細啊、軟硬啊，即係硬件 technical 同埋 spec 嘅嘢咧 ，open source skateboard 個板身啊、闊啊、窄啊、嗰個 trucks 啊、高啊、低啊，全部都同你解釋晒嘅。好多嗰啲 DIY 教學啦，咁啊，即係如果你有興趣自己壓一塊 deck 嘅話，點樣去整嗰啲帽啊，用嗰啲 3D printing 啊，佢咧基本上咧就有晒教學嘅。咁啊，即係比較可惜咧，我工場就冇咁多位啊，就做唔到咁多嘢啊。有興趣去做 deck，又或者有興趣去學點樣做 deck 嘅話咧，咁咧我都覺得不妨去睇一睇佢嗰啲片嘅。好啦，總結一下啦，人望高處咧就應該嘅，咁啊個板友咧都應該有自己嘅目標啊。咁但係咧當我哋望住啲好勁嘅人之餘咧，我哋咧自己亦都要腳踏實地嘅亦都係要花時間落去踩啊，吸收人哋嘅經驗啊，將佢轉化做自己嘅經驗啊，實際落場踩得到咧，呢啲先叫有用嘅。其實好多咧，我已經擺咗上去我自己嗰個playlist 嗰度啊 ，Max Resources 啊，咁你會喺裏邊咧揾到好多即係我特登 save 低咗嘅片嘅。如果你睇得晒嘅話咧，對於滑板嘅認識一定係會極速咁提高啊！好啦，咁啊，今次嘅分享大概就係咁多啦。記住人望高處，咁喺 YouTube 上邊呢個滑板片咧有千萬條嘅。第一，你會有興趣睇呢條片咧，又或者邊一個類型係你最中意睇嘅咧？相信真係喺你自己嗰個 real history 嗰度就可以睇得翻。其實咧你係想行去邊一個方向？咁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咩啊？唔係淨係睇片嘅，你係亦都要係一步一步咁去慢慢向住自己嘅目標推進嘅幾萬都好啊！所以啦，即係睇片同埋我呢啲拍片之餘咧，我都係要抽翻啲時間咧嚟到去練嘅。如果唔係咧，得個講字咧就永遠都係停留喺一個新手村裏邊啦。好，咁今次嘅就係咁多，下次咧我哋都係講翻啲hardcore啲踩板嘢啦。